又嚟到 IT 科技第2集，上次就教你點樣設置他媽公司，我哋今次就教你喺 Roblox 度點樣做 hacker。我有個同學，咁我係佢朋友，我就 add 咗佢 Roblox friend，點知佢就係一個黑客。如果你中意，不過入邊有啲你會好聽到嗰啲音樂，所以我會熄晒音樂，我會改為一個開心音樂。你睇到嘅環節係會特別搞笑啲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次係有2個版本嘅。咁一個版本就係一個版本就係你哋想做 hacker 嘅，有一個版本就係普通，一個就係你適合兒童版本，分別有成人版本。好，我哋今次呢一集就係咁樣啫。咁冇問題嘛？成人版本就係會有啲正常嘅。咁如果兒童版本呢一陣間呢就會有分嘅。兒童版本呢就係有分嘅。兒童版本有2個唔同嘅版本，成人版本就係會有翻正常音樂，如果兒童版本我就會 cut 晒嗰啲恐怖音樂，冇問題嘛，嘭嘭聲都聽唔到嘅，就得啲開心音樂同你講下啲嘢點樣做黑客喺 Roblox 度。好，我同係咁先啦，睇完先再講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就教你目標點樣做黑客。首先啊，你見住個朋友就撳個粉紅色掣就得啦。其實你撳咗粉紅色掣呢，我而家同緊朋友傾偈，不過 cut 咗啲聲，播啲音樂俾你哋聽。你撳粉紅色掣有唔同嘅黑客內容。如果你做咗黑客呢，不過而家我唔係幾想做黑客。你做咗黑客呢，就可以黑到人哋。咁當呢一條片都 OK 嘅。哎呀，佢殺咗朋友添。我揾緊個朋友啊，慢慢跟住我呢就見到佢啦。我睇緊佢做黑客。打一陣啊，我未揾到佢係邊啊！你哋大家打陣，跟住就可以做得黑客啦。接下落嚟呢，我就唔講啦。跟住呢，接下落嚟呢，佢就會做黑客，有唔同嘅強勁嘅黑客。咁不過呢個呢，我都係喺上網睇翻嚟嘅。咁我咁都係佢個朋友嚟嘅，所以我係佢。咁啱好點知遇到一個係朋友嘅黑客咯。跟住我就見到佢啦。咦，黑客啊！呢個係我同學嚟嘅，我同佢一齊玩啊。佢仲俾人拍片影低上網啊！有人影低咗佢係黑客嚟嘅。我而家睇緊佢做黑客啊！嗱，你首先撳個拳頭，你就可以打到嗰個人啦。佢有啲勁魔力嘅，所以如果你做黑客嘅方面呢，你隨時呢可以揾啲第二啲嘢嘅。嗱，大家觀眾睇下，黑客嚟緊啦！不過見你哋驚嗰啲音樂，所以呢我就唔播嗰啲音樂啦，係咁先。
頭先睇完個黑客嗰一條影片，你都識咧。如果你唔識做黑客咧，我就教你點樣做。嗱，首先你就記得一樣名單。如果你唔識做黑客咧，請你記住一樣嘢，幫我，冇問題嘛。嗱，如果你唔記得咗識，我都唔係幾識好多嘢做黑客㗎。如果你想做黑客，請你唔好加 Robert 好友，你就加呢一個 Robert 好友，佢就可以教你點樣做黑客、做 friend 同埋做黑客㗎。不過我都唔係幾知道真定假㗎。好，你記得就加呢一個啦。嗱，我出5秒我出5秒㗎呢個名，幫手影低呢一個名，你然之後加佢就得㗎。係咁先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記得訂閱埋我頻道 Like and Subscribe Share。
拜拜。